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咧好簡單容易做啦，又好可愛嘅小手工。我哋需要嘅材料咧就係台面呢一啲嘅呢幾樣材料啦。咁有一啲布片啦，同埋一啲棉花啦。我哋需要嘅咧就係剪一個卡紙啦。咁大概就係4cm嘅直徑嘅。咁其實幾大都冇乜所謂，咁睇你自己中意嘅啫。咁我哋咧就攞咗呢兩塊布啦。咁我哋咧，首先咧就將佢咧揾翻個面啦，咁就面對住面，咁咧面對住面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紙板咧擺上去咧，就根據呢個紙板咧就畫咗呢個圈出嚟先。咁你用咩筆畫都冇所謂嘅，因為係畫喺佢嘅背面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畫咗之後就攞起佢啦。咁就攞支針咧，將呢兩塊布吉實佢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沿住呢一個圈咧，咁就攞針線咧，用簡單嘅走針布，咁就連密少少啦，將佢連埋佢，係將呢兩塊布連埋去。咁我哋就留翻一個咧反口位。針布又係記得密少少啦。咁一路跟住呢一個圈嚟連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呢個咧就已經連完咗成個圈位啦，咁就剩翻呢一度咧有個反口位就唔好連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攞鉸剪咧將佢沿住個圈剪咗去呢一啲布碎去啦。咁我哋順便咧就可以剪埋啲狗牙位，因為佢係圓形嘅。咁剪狗牙位咧就喺反轉嘅時候咧就會反得靚啲啦。咁我哋可以一次過攞把狗牙剪咧，直接喺度沿住佢個圈剪啦。或者如果你冇用冇狗牙剪嘅，咁你可以用鉸剪將佢剪咗先，然後再慢慢自己剪狗牙位啦。咁咧我已經將佢剪完狗牙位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反轉去啦。好啦，當我哋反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入一啲棉花落去啦，咁令到佢咧好似脹脹地咁樣啦。咁至於入幾多棉花咧，咁就我哋自己要遷就啦，睇下自己想呢個蝴蝶咧係脹啲啦，抑或係扁扁地咁樣啦。咁好啦，當我哋咧入完棉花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度咧接封翻個封口去啦。咁我哋就攞針線，啲針咧就喺入面度穿出嚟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用藏針法啦，將佢呢度連翻埋佢。咁盡量咧，即係唔好俾佢喺出面睇到啲線啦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就攞條線啦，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度咧，翹實佢。咁我哋大力少少。
將佢拉埋去咧，咁繞幾個圈啦。好啦，繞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再打個結啦。咁係打個死結，將佢綁實佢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慢慢整理好佢啲紮位啦，咁整靚少少啦，將個紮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仲有一塊呢個紅布嘅。咁呢塊紅布咧，我哋又係揾翻佢個面啦。咁然後咧，將佢咧面對住面，咁我哋就將佢對接佢嘅。咁對接之後咧，我哋就喺佢呢個邊呢度咧連埋佢，咁都係用酒針布啦，將佢黏實佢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度連埋佢啦。咁另外咧就將另外呢一條邊咧都連埋佢。咁我哋就只係留翻一個咧反口位喺度嘅。咁記得咧呢一條帶咧就唔好做得太幼，因為我哋咧如果好幼嘅話咧，將佢反轉係好難反嘅。咁我哋而家整咗之後點樣將佢反轉咧？咁我哋可以借助一支筆啦，咁圓筆又得，圓珠筆又得嘅。咁就喺度啦，喺呢邊連咗線嘅呢一邊咧，就攞個筆頭頂住佢。咁然後咧就慢慢咧將呢塊布條咧慢慢咁樣反落嚟。咁通常咧反呢啲布條咧係比較難啲嘅，咁我哋就要俾多少少耐性啦，慢慢反啦。咁所以咧我都話啦，就唔好做到太幼啊，因為如果做到太幼咧係仲難反啊。咁好啦，呢條布條咧我哋反好咗咧，咁就可以將佢咧呢一個連線嘅位咧，我哋擺喺中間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將佢圍咗喺呢一個蝴蝶嗰度，跟住咧，我哋喺後面咧就將佢咧攞針線連住佢。咁我哋咧後面將佢連好咗之後咧，就完成咗呢一個蝴蝶噶啦。咁我哋可以咧攞一個夾仔啦，將佢攝入去啦。咁咧就可以成為一個好靚嘅蝴蝶結啦。咁今次嘅教學完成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